Welcome back to List One MPA。咁上一集 Part One 咧，我就解釋咗183日嘅 misconception，並且咧就介紹咗 Statutory Residence Test 嘅3個 steps。咁如果你未睇 Part One 咧，你可以喺呢個 video description 或者 on screen 嘅 click 就會睇翻 Part One 先，之後先睇今日呢條片。而今日嘅 Part Two 咧，我就會繼續分享非常之緊要嘅嘢，特別係 pension 同埋 inheritance tax 遺產稅喺2027年有咩變化，並且會 explain 你 overseas 嘅 assets 已經係no longer hidden， 唔可以再收埋啦。HMRC 係會查得到嘅。而呢啲今日嘅資訊對你將來嘅 planning，whether or not 係你嘅 assets， 你退休嘅生活都非常之有關係嘅。Alright, disclaimer， 我唔係 tax advisor， 而今日所有分享嘅嘢都 educational purpose only， 係啦，全部都係教育用途嘅啫。記住啦 ，tax laws 係好 complex 嘅，同埋係會變嘅。而我今日分享嘅嘢咧係 reflect of 2026年嘅4月。咁每個人嘅情況唔同，如果你需要 personalized advice 嘅話，你係一定要同有個 qualified accountant 或者 tax advisor 去做一個 meeting 嘅 ，alright？咁咧講翻係 part one 嘅 video 啦，當好多觀眾睇咗之後咧，其實有啲人 WhatsApp 我或者係 send email 俾我啦，就分享自己嘅情況，簡單分享，然之後就都係擔心老咗唔諗住喺英國退休啦，咁點算啊？我啲 overseas assets 點唔係會計落遺產稅嘅範圍啦？咁其實我咧就已經收咗啲問題㗎啦，咁我就打算咧喺下一條片我就去揾時間去揾翻 gov.uk 嘅 information 去希望幫到大家。不過留意啦，因為我其實係 under FCA regulated 嘅 advisor 嚟㗎，我係唔可以喺呢個 channel 去俾 personalized advice 嘅嚇。就算私底下你 email 或者 WhatsApp 我都唔可以俾嘅，我係一定要有 full fact find 啊，同埋要係涉及到 mortgage 同 protection 嘅嘢，我先至可以俾 advice 嘅。alright， 雖然我依家係讀緊個 IFA，咁如果你自己真係好需要，譬如 estate planning IHT calculation 嘅嗰啲 advice 咧，你係必須要揾翻一個 qualified 嘅 tax advisor 或者 accountant 嘅，知唔知道？咁咧就其實因為我其實除咗做 financial advisory 工作之外咧，我仲有幫緊一班數量嘅學生我自己喺 Zoom 嗰度，咁所以咧請你俾多少少時間我我有時間我就會拍下一條片。咁咧其實我仲有另一個 YouTube channel 叫做 Miss List IBG， 咁最主要都係分享譬如啲 English tips B1 exam tips psychology 家庭生活education 有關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咧，要 welcome to subscribe， 我會擺個 channel link 喺個 description as well。好啦，記住啦，每個人咧其實個 IHT 個 allowance 咧係有£325,000嘅。咁如果你係有 property 係 pass on 俾 direct descendants 嘅話咧，就會有 additional 嘅£175,000嘅 residence new rate band。所以 as a total 一個人係可以有£500,000嘅 IHT allowance 嘅。有 couple 譬如夫妻嘅話加埋就係1個 million 啦 ，right？ 而 assets 係 pass on between married couples 或者 civil partners 結咗婚嘅，咁就會係唔使收遺產稅嘅。另外咧，關於 sufficiency test 嘅 details， 其實我喺 part one 咧係好簡單介紹嘅啫。不過咧就有觀眾話唔係好識睇 Table A 同 Table B 啊，咁所以我依家咧好簡單再解釋一下嚇。好啦，你會睇翻咧，如果你上翻去 gov.uk， 你會見到呢兩個 table，right？ 咁 Table A 咧就意思話你過去3年嘅稅務年度裏邊曾經都係英國嘅稅務居民嚇。咁其實真係大部分依家喺英國生活嘅香港人應該就係屬於呢一個嚇。而 Table B 就係話喺過去3年唔係英國嘅稅務居民，譬如啱啱新嚟嘅香港人咁佢咪用 Table B 咯。嗱，記住啦，你而家睇緊個 Table A、Table B 嗰個時間咧，佢 show 嘅日期咧，你唔好以為佢係話
我可以喺英國住幾多日啊？佢唔係呢個意思，你應該咁樣睇。呢個係一個 danger zone 嗱，我呢整咗兩個表，等你睇得舒服啲。Table A danger zone table， 你會見得到，其實意思即係話，如果你有4個 task， 你住超過15日啊，咁就已經係變做稅務居民，係咪啊？就係咁樣去睇啦。而 Table B 當然啦，佢會冇咁緊嘅嚇。咁你見到如果你有4個 task， 你住超過45日，你就會係今年嘅稅務居民。All right， 所以咧記住呢一句啊，你個 task 越多，你喺英國可以住嘅時間嘅個日就會越少。OK， 所以其實183日根本就唔係重點嚟嘅。咁好啦，對於大多數嚟到英國生活嘅香港家庭嚟講咧，基本上避開唔做英國嘅稅務居民係幾乎冇可能嘅事，係咪啊？即係除非你真係好 cut off 喺度啊，唔再翻嚟啊，仔女唔喺度啊，屋唔喺度啊，乜都冇啊。所以咧，我覺得對好多人嚟講咧，我覺得我嘅 honest opinion 就係唔係點樣避開佢，而係你要學識點樣喺個 system 裏邊做好 planning 啊。好啦，講翻 pension 同 IHT， 2027年4月6日起啊，大多數未提取嘅 pension funds 就會跌入遺產稅嘅計算裏邊啦。嗱，目前為止咧，大多數嘅 pension pots 都唔計入 IHT 嘅 ，OK？ 亦都係因為咁，好多人都會唔攞 pension， 因為佢哋好想將自己嘅 wealth pass on 俾仔女，又唔使交 IHT。不過你記住啦，2027年起呢樣嘢就會改變噶啦 ，OK？ 咁有啲乜嘢改變呢？睇翻呢個圖，有啲乜嘢會喺2027年4月6日開始受影響呢？首先第一就係 SIP self-invested personal pension 就已經跌咗入去 IHT 嘅計算啦。另外就係 workplace defined contribution pension， 即係打工仔供緊個 pension 啦。另外咧就係如果個 pension funds 係 already designated 喺個 drawdown 裏邊，不過你未拎嘅啫，都會計落去 IHT 嗰度噶。咁同時咧有啲嘢仲未受影響噶，例如 death in service pensions 仲有咧就係 pensions passing to 你自己嘅配偶或者 civil partner 都唔使啦，同埋咧捐去慈善都係免 IHT 嘅。嗱，留意一樣嘢喎，關於呢個 DB pension defined benefit pension， 嗱呢樣嘢情況比較複雜嘅，就唔係一個好簡單受影響唔受影響就答到你。譬如DB lump sum death benefits 就可能會納入 IHT， 但係 dependent scheme pension 就繼續係 exempt from IHT。所以咧，每個 DB pension 嘅安排都唔同噶，所以你係必須要咧去問翻個 pension scheme 嘅 administrator 或者係合資格嘅 IFA 去了解翻你自己嘅情況噶。OK？All right， 呢度咧就有個表好清楚顯示到啦 ，before 2027年4月同 after 2027年4月嘅 difference 當中，你留意喎，假設咧有個人死咗啦喺呢一刻而佢咧就係75歲之後死嘅，咁佢嘅 beneficiary 咧係攞佢嘅 pension 嘅時候咧，只需要交入息稅嘅。但係2027年嘅4月之後如果佢嘅家人要去攞佢嘅 pension 咧，係可能有 double taxation， 意思即係話除咗收 IHT 之外咧，提取嘅時候仲要交埋 income tax 嘅。咁其實咧 UK government 咧都認咧呢一個係 double taxation 嚟㗎。並且咧，佢會表示係將提供某種形式嘅減免不過具體情況咧，就暫時仲未喺 gov.uk 嗰度得到一個 finalised 嘅 version 嘅。不過你需要知道同埋要留意翻呢個情況。咁呢個措施嘅改變咧，根據 gov.uk 佢就話咧係想咧去等到啲人唔可以用 pension 嚟去 pass on 個 wealth 因為佢哋就話pension 咧就係俾你退休收入用途噶嘛，你唔可以去轉個方法去用佢嘅，咁即係咁嘅意思啦咁咧，所以咧喺2027年之前咧好多人咧都會咁講嘅，使咗 ISA 先，
使咗 saving 先，使咗其他 asset 先，盡量 keep 住個 pension pot 因為佢唔夠 HT 嘛。不過咧呢個 strategy 喺2027年咧就唔得啦已經冇用噶啦咁我同你哋分享一啲數字不過咧未繼續之前咧，如果覺得呢啲資訊對你有幫助咧，唔該你俾個 like 我啦，因為你一俾個 like 咧，其實咧 YouTube 就會派呢條片俾更多有需要知道嘅人而我咧喺呢個 channel 唔係淨係講mortgage protection 嗰啲嘢我上一條片都有講啦，我更加中意講 pension taxation 嗰啲知識淨係知識嘅啫，因為我自己讀緊 IFA咁所以咧，如果你好想了解呢度嘅制度因為我成日都講呢度嘅制度同香港好唔同特別對移民咗嚟呢度嘅人，了解呢度嘅制度比揾幾多錢更加緊要OK， 講翻啲數字先based on gov.uk 啦，佢哋就預計咧喺2027至2028年度around 有230,000嘅嗰啲 inheritance pension wealth 咧。而當中咧係有10,500嘅遺產咧係會首次跌咗入嗰個計算 IHT 嗰個 liability 裏邊嘅。而當中咧有38,500嘅遺產咧因為新嘅計算方法咧係會比舊嘅方法係要較多 IHT 遺產稅嘅咁 anyways 啦。pension 咧係一個非常之複雜嘅 topic 嚟嘅，譬如有 25% 嘅 tax-free lump sum 啦，跟住又有 cap 啦，個 cap 就係268,275 pounds drawdown 嘅 strategies 啦 crystallized 同 uncrystallized 嘅分別啦，甚至乎咧攞 pension 嘅年紀啦都會有改變喺2028年。咁咧，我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去為大家製作一啲相關嘅資訊啦，都係分享 gov.uk 官網嘅資訊嘅目的都係想等大家明白多少少。好啦 ，last part 啦，就係咧點解你全球嘅 assets 會避唔過 HMRC 咧？答案有兩個，第一個 Common Reporting Standard CRS， 咁呢個咧就係由 OECD 去制定嘅，係一個全球嘅 framework 咁即係其實基本上就係國同國之間去自動交換一啲 financial 嘅 information 啦，咁就等啲人冇得避稅咁 so far 超過100個國家都有參加，香港梗係其中一個啦 ，right？ 咁即係你香港嘅銀行 account 啦，你嘅 investment account 啦，其實都會自動報咗上去HMRC 係會知嘅。就好似呢超過100個國家嘅全部入咗一個 financial WhatsApp group 咁樣咯咁另外咧 HMRC 咧其實佢自己都有 internal 嘅 system 叫做 Connect 咁即係佢就有超過55 billion 嘅 data points 同埋 cross references。咁咧佢就會去check， 譬如你申報嘅 tax 同你銀行嘅 record 對唔對佢甚至乎咧係會睇下你嗰啲 social media account。係互相去對下譬如炸地下你就報自己收入好低，但係你 Instagram 啦又會揸靚車去旅行攞住啲名牌咁 Connect 咧就會 flag 咗你啦即係 red flag 咗。咁咧 anyways 啦，講到 inheritance tax 咧，咁我自己係做 mortgage 同 protection， 其實做 protection 咧係有啲方法係可以去 make well plan 係 for inheritance tax 嘅，不過喺度我咧就唔會講嘅，係啦，即係同你哋純粹分享下嘅啫。咁 anyways 啦，最後仲有一樣嘢想講嘅，就喺 part one 嗰啲片嗰度咧，其實無論喺個 video 個 comment 啦，或者係收到 email 同埋 message 咧，都話我講得清楚多謝我分享有用嘅資訊，咁多謝晒大家啦I'm grateful 咁咧就但係都同時有人留言唔好信問 AI 啦人嗰啲咁樣啦，咁你如果想睇呢個 comment， 你詳細去翻 video one 嗰度，你會揾到呢個 comment 噶啦。咁而我亦都係好清楚咁樣有根據咁覆咗呢個人噶啦咁咧我想講嘅係可能咧大家都會已經喺 YouTube 睇咗好多啲喺香港嚟嘅 YouTuber 分享英國嘅financial 嘅 knowledge 一啲嘢。不過我諗我唔同嘅地方就因為我係喺英國嘅 financial advisory 嘅行內裏邊其實工作緊啦我亦都係 FCA 嘅 regulated 嘅 advisor。咁我哋咧要除咗見下
亦都要同時成日都同啲 BDMs 啊，同啲 senior advisors meeting 好多 meetings 啊，my god！因為我哋係要第一時間攞好多行內最新嘅 information， 而呢啲 AI 係追唔到我哋嘅 ，OK？ 加上咧，我哋 FCA 攞牌嘅，每一句説話都要負責任啊！如果我咧係有講錯嘅話咧，我係好歡迎咧大家咧係 attach 埋啲 proof 我係好樂意去改翻佢嘅。但係如果冇 proof，跟住就話我呃人咧，其實咧呢個咧係對我嘅專業嘅 reputation 係好 unfair 㗎。坦白講，我拍呢啲片咧，我係1蚊都冇得收㗎。我講呢啲 taxation 嘅嘢，我又唔係 tax advisor， 我分享資料啫嘛，等大家唔好冤枉啊！即係唔好咁㗎。呢個感受非常之難啊。其實我哋過到嚟已經有好多嘢已經唔係我哋諗到咁，係失望咗好多次，係咪啊？咁我只不過係做幫人嘅嘢，就好似我之前喺 YouTube channel， 我係另一條 channel， 我幫咗幾十個香港人佢哋冇信心去做 B1 exam， 我係1蚊都冇收，我喺 Zoom 嗰度同佢哋做 B1 mock exam， 我都係想 support 下香港人，好人好事。所以我想講嘅係學識尊重人，講嘢有禮貌，有 proof， 呢啲係基本嘢。仲有叫人哋去問 AI， 大家都知 AI 會錯㗎。如果真係有人聽你講，走咗去信 AI， 最尾 end up 死咗啦。屋企人俾英國收到 IHT， 咁屋企人問邊個攞啊？去告 Gemini 啊？係咪去告 Google 啊？定係告你啊？你負責，即係唔好咁啊！大家都係成年人，諗清楚，做嘢要諗清楚，要負責任嘅嚇。嗱，我就係咁嘅。Alright, this is just me, because I take mutual respect seriously. If people cross the line, I won't back down. 就係咁嚇。咁咧下一集咧，我就會解釋翻啲觀眾嘅問題啦。如果你想知道答案咧，記得 subscribe 你個 channel， 撳埋個鐘仔。share 俾你朋友 ，alright 俾個 like 嘅喎，因為你越俾 like 我多咧，就 algo 會派得更加多佢係俾唔同嘅 audience 有需要嘅人都係幫到人嘅。OK，alright，see you next time。